街場小知識，唔識你就會俾人排斥。今集就教大家 Jumbo， 咁到底乜嘢係 Jumbo 呢？咁就係當大家猜完隊之後呢，咁啊如果唔知咩係猜隊咁睇翻上一集。猜完隊之後呢，咁我哋要分配邊個開波先，同埋如果有3隊4隊嘅時候，同埋分個次序嘅。咁首先呢，就每隊呢就要派一個代表出嚟 Jumbo 嘅。咁一般嚟講呢，就會喺罰球線，或者有機會會喺3分線度射。咁睇到時嘅情況而定嘅。仲細咩射罰球，梗係爭3分㗎啦。咁 Jumbo 係點樣運作嘅呢？一般嚟講呢，就會係同一個回合入邊，如果你入咗而對方冇入，咁你就會有呢個開波或者打嘅優先權啦。咁最後就記得千祈唔好 air， 因為如果你 air 波嘅話咧，就一定係會係排到最後面噶啦。啱先講嗰個咧就係輪針啦，咁一般輪針咧都會用好多時間嘅，咁所以咧有啲地方咧為咗快啲可以鬥到波咧，就會用1針嚟決定打嘅先後次序啦。喂，唔好煩啊佢，一針啊佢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對 Jumbo 有更加多嘅認識，記得 follow 我哋學習更多街場小知識，唔識你就會俾人排斥。